繼續講下啲 functional groups 係啦，咁啊係有啲 Chinese 嘅，咁上次咧講10個啊嘛，係啦，咁今次咧再講多8個，好，我哋睇啲 Chinese 嗰啲名係點樣叫，咁啊第一個啦嚇，Amin 啦，係啦，Amin 嗱畫翻 structure 先，係有個NH2 group 啦，Amino group 啦，咁啊叫做 on 字喎嚇，Amin on 月字邊嘅。係啦，月字邊我相信係即係嗰啲肉係嘛，即係大家知啦，嗰啲muscle 啦、meat 啦，好多 amino acid 啊、protein 嗰啲嘛，可能係用呢個部首啦去講出嚟啦、寫出嚟啦。好，咁第二個啦 A 埋咯喎，A 埋睇下點叫先，A 埋叫做酰胺喎啊，酰胺係啊，去翻走字部啦，走字部，酰即係個先啦，先生嘅先啦，酰胺啊，一個走字部，一個月字部喎。畫翻個 structure 先，呢個 A 埋點樣畫翻個 structure 啊？嗱咁樣噶嘛 A 埋，哦咁酰係咩意思咧？酰呢個中頭一個字，我睇知道啦。酰咧原來呢個 part J part 係啦，呢 part 係啦，呢 part 係酰字。哦酰嗱咁就咁睇呢 part，大家記得個英文係點叫嚟個？呢個 group 係咯，叫 acyl 啊嘛，acyl group 係啦，acyl group 係啦。原來我睇 check 翻個Google 啦，原來酰其實真係有叫 acyl group 嚟喎呢個，係 acyl group 即係酰咁嘅意思喎。係啦，好個色叫酰胺喎 A 埋。好咁第三個啦 nitrile 喎，好 nitrile 點樣叫咧？畫翻 structure 先啦 ，nitrile 係啦，個 triple bond 啦，都係月字部喎，月字部。安字清字啊，清字。月字部加個清字，係啦，應該叫清字啦，呢個 nitrile。好咁啊，跟住alkyl halide 咯喎，alkyl halide 係啦，或者第二個名叫 haloalkane 啦，係啦，可以咁寫啦，haloalkane 都得，haloalkane 係啦，調轉講，haloalkane。好睇下點樣叫個中文。哦，halo 叫腦喎，腦係嚟 halogen 啲腦族啊嘛，halogen 腦 ，OK，即係腦水嘅腦喎，腦係啦，呢個腦咁啊alkane 大家記得上次講過啦，丸字啦，火字部咯，係啦 alkane 係啦，呢個就係腦丸喎，係啦 haloalkane 腦丸。好咁啊，右手邊咯喎，係啦 A 係啦，就係 acyl chloride 喎 ，acyl chloride 啊或者叫 acid chloride 啦，睇下縮咗先，都有 carbonyl group，係有 chlorine atom 啦，係啦，咁都係啦，一樣咁叫喎，係因為 acyl group 嘛，咁所以叫酰啊，酰六啊，酰六字啊，酰六。係啦，氯氣啊嘛，酰六。OK，咁啊 file 喎，哇 file 係點啊？structure 大家記得 file 應該有 OL 㗎，我漏寫咗 file 係啦，file 咧係
係啦，即係 SH 係啦，即係應該正常 O 即係主要都 OH group 即係 alcohol 啦，但係個 O 咧就俾人 replaced by sulfur 係啦 file。好 file 點樣叫咧中文 file sulfur 喎嚇 sulfur 係硫啊嘛 sulfur 石字部喎 sulfur 係啦，即係可能礦物啦 sulfur 係啦 from 啲 minerals 啦，所以用石字部喎。硫醇咯 alcohol 啊嘛硫醇啊醇字係啦file 硫醇 OK。咁 file ether 咧係啦，咁啊係啦，應該大家熟啦。佢上次講過 ether 啦，醚啊嘛，所以叫做硫醚喎 file ether OK。即係係啦，又係咁咯，係啊冇即係唔係 O 啦，變咗 sulfur 啦，硫係啦硫醚啊，都係酒字部嘅酒字部醚字。OK，咁啊，最後一個咯，煙面喎，係啦，煙面。嗱，煙面大家記得 structure 啊，係啲 C double bond N 嘅，係啦，呢carbon 兩邊應該係 R groups 嚟嘅 ，R groups。N 呢個 N 咧可以係H 同 R 係兩個都得，資料話兩個得，H 或 or R，H or R 係兩個都得。OK，咁啊睇下煙面嗰個中文名。嗱，我先講個 A 面啦，一開始 A 面就 on 啊嘛 on，都少少似喎係咪嗰個係咪嗰個family 係啦，煙面大家估下，有冇同個 on 有關？係有嘅，叫做 argon 啊 argon 係啦，煙面原來叫 argon 喎。好啦，好希望大家中意呢啲 Chinese name of functional groups。OK，好，thank you，bye。